迎翻嚟 Discovery Channel。今日依家4月6號啦，我哋依家就喺 Grandfield Station， 就我哋前往中 Robson Square， 係因為咧今日有個活動。一個香港人集會啦，就係一個遍地開花嘅活動，咁就係 support 翻我哋而家面臨緊香港人嘅危機啦。咁就係因為大家可能有了解呢邊嘅情況，都知道我哋而家個 PR 申請情況呢係遙遙無期，等咗好耐都係拎唔到個 PR， 咁好似就俾人呃咗上一個賊船咁，一個 Titanic， 係一個沉救生艇已經變咗做 Titanic。救生艇，咁所以呢，就好好香港 Pathway AB 嗰度呢，就搞咗個喺3個城市加拿大嘅一個香港人集會。有邊3個城市啊？我哋今日依家就係溫哥華啦，然之後2點喺多倫多，跟住再晏少少就 Calgary 都會有嘅，咁主要係呢3個咯。冇錯，咁我哋都一齊去 support 香港人，香港人力量要 gather 埋一齊啊！大家因為咧佢哋都好慘啊，即係可能有啲小朋友啊，佢哋個學簽又冇得續，嗰啲真係好慘。係啦，跟住書翻學都冇得翻，跟住做嘢喺呢度冇 status， 又唔可以做嘢喎。我覺得成個 family 嚟，即係嗰啲真係嚟移民嗰啲係個成本係最大咯。其實我哋呢啲自己嚟都已經 tough 㗎啦，但係我覺得嗰啲係仲辛苦咯。同埋佢最近就係大家都一定知係已經話27年先至批簽證喎。咁我哋呢啲啱啱我哋都未仲儲緊中咁等幾時30，冇錯，到時有3字頭咯。即係其實你都知光陰好寶貴㗎嘛，同埋 IRCC 其實係佢係有權去控制晒所有嘢嘅喎。佢仲同香港人講係 shoulder to shoulder， 但係佢哋將個額咧，即係批俾你哋嗰個 PR 由14,000定13,000減到佢而家得翻4,000，即係超級過分咯！完全係對香港人係唔尊重，一個唔負責任嘅行為。係，我覺得你本身你出咗呢個 scheme， 你都講到明個 policy 去到28年，你點都個每年嘅 planning 你都要本身跟翻啦，你唔係依家話一轉風就冇錯咁樣 cut 咯。有可能而家嘅佢哋所有嘅申請要27年之後先至 process 到，係完全係 ridiculous 㗎咯，所以完全係不能接受。所以我哋今日都要一齊去呢個集會，為香港人發聲。集氣啊！大家加油啊！一齊努力！耶！咁我哋而家去睇下點啦。歲月會悠然帶走喜怒憤，學會感謝那錯的人。年少裏一點無知，人大了只想重現，試着去遺忘昨天不斷是你有多難過，我都知。假使世界原來不像你預期，仍懷着一顆謙卑來面對不安的天氣。都一齊見證呢個咁歷史性嘅香港人時刻咧。咁其實你係乜嘢驅使你嚟到今日嘅集會啊？因為我哋都係呢個計劃村 A 村 B 嘅一個計劃嘅一份子，一家8口就一齊以破釜沉舟方式咁樣嚟香港嚟呢度嘅。咁樣呢，加拿大係我哋呢從來未嚟過嘅地方，但係我哋好似係走難形式咁離開一個即係叫做我哋再接受唔到嘅香港。原來過咗嚟之後呢，逐漸發覺佢嘅政治嘅方針好搖擺啊！咁啊令到呢就好多喺呢個計劃之中嘅後生呢，都出現一啲又冇工作簽證啊，又每日望天打卦啊，又唔知嗰個情況點啊，咁樣嗰啲咁樣嘅方針呢，我覺得加拿大政府好似折磨緊香港人，好似玩我哋玩咗條沉船咁樣係嘛？係啦，咁即係佢嗰個政策方針咁漂移呢，即係令到香港一啲所有放棄喺香港嘅嘢過嚟呢度呢，係遭受到一啲係好大嘅折磨啊！你嚟咗幾耐？你哋成家人？我哋嚟咗2年幾啦，我哋係
年嘅9月先至嚟嘅。 22年9月係。咁而家心情都好忐忑係咪啊？啲仔女咧就有啲好唔舒服啦，因為佢哋都仍然都係等緊好多嘢，因為我哋呢一家8口到依家都未有一個身份啊。而家係咩狀態？仲係 work permit 都仲未過期定係點樣咧？等緊咯都係。即係等緊個 PR。咁但 work permit 未過期嘅。permit 係有啲過咗期㗎啦，我個女就有啲過期㗎啦。做唔到嘢冇工作，都係停咗幾個月啦已經。咁 Helen 你係點解會參加呢個香港人集會？今日嚟咗呢個香港人集會。主要係因為其實我嚟咗唔係好耐嘅啫，即係啱啱過嚟，可能大概個零月左右啦。咁因為過嚟咁就想知道呢度嗰個環境係點啦。咁同埋咁啱呢度有個集會，咁就支持香港人而家即係真正 OWP 嗰個情況啊，又見到好多人有即係俾 IRCC 拒絕啊嗰個問題啦。咁所以都想支持下大家，即係咁始終呢個都係我將來可能會面對嘅一個問題。咁都想希望 IRCC 同埋加拿大嘅政府可以即係正視呢個問題咯。冇錯。咁你係當初係用乜嘢 scheme 過嚟呢邊㗎？我而家係 Stream B 過嚟嘅。Stream B 都係做嘢，揾到嘢未做未啊？未啊，係啊。我俾人 lay off 咗，揾到都，再傾啦呢個。呢邊係唔容易。咁你係即係都係諗住嚟試一試啊，即係純粹試一試過，好似 working holiday 咁嚟一年係咪？即係過嚟呢邊係乜嘢促使你嚟呢邊啊？咁當然都係香港嗰個即係政治問題啊，環境又唔係太好，咁所以都即係其實一直都想過嚟㗎啦，咁所以就即係去到最後一刻都真係冇辦法，咁就真係要過嚟呢邊試下咯。咁當然希望最好嘅梗係長遠可以喺度居住啦。咁但係而家咁嘅情況都要即係要再觀察咯。係。因為你嚟咗1個月啊嘛，咁你係知道而家咁嘅情況咁惡劣嘅情況都仲勇敢過嚟喎，係。係，咁我覺得有啲嘢都係你要試咗先知，即係你過到嚟，即係俾個機會自己，你真係試咗你。做即係你人一世物一世都係你要做咗先知自己得唔得㗎嘛，係啊，好欣賞你嘅勇氣啊，真係有冇啲咩想同我哋嘅香港人朋友仔講？大家支持下喺呢個加拿大嘅香港人啦，大家都好辛苦，真係係啊，集氣真係要係啊，真係好唔容易呢度，係個人真係好慘，呢度啲人都係啊。我覺得即係大家香港人喺度呢度，即係大家喺個新地方新開始，即係大家力量要再 gather 翻多啲一齊，即係團結翻大家力量咁，我覺得係好好咁樣。我哋已經去完集會，翻嚟我哋屋企啦。好奇怪，今日有種好似2019嗰種即視感咁樣，去到見到咁多香港人聚集埋喺一齊，同一個地方又要都係每個人，因為仲要落雨啦 ，keep 住成日都落雨，好似個天都為我哋紅入咁樣。F 人而家都落緊雨，我想講，即係嗰個心情好沉重咯。跟住同埋又每個人都擔住把遮咧，都會更加回憶翻起我哋嗰陣時。2019嗰個場面啦，跟住都即係諗起當初好多嘢，咁都係一切先至造就到我哋可能而家今日有呢個救生艇計劃，我哋可以大家嚟到呢一度有個所謂嘅新開始，其實都係好唔容易一齊新開始，但係都仲係有好多難關等住我哋去面對，所以我覺得大家加油啦！同埋今日其實我覺得除咗有remind 翻去2019嗰陣嘅感覺，又真係好有嗰陣大家一齊揮霍一樣嘢手足啦，係啦咁樣嗰啲感覺之外，我覺得其實都幾感動嘅，即係我哋已經好少可咁大班，即係見到咁大班原來有咁多真係有咁多香港人喺大家一齊溫哥華，同埋大家一齊叫口號啊咁樣嗰啲嗰種，都感覺到雖然係難關，但係都有好多同路人，大家一齊去面對，大家 support 係有個community 喺呢度嘅咁樣，咁我覺得都呢樣嘢係好重要咯。係咯，希望即係，我覺得香港人應該 gather 大家多啲一齊，即係聚集大家嘅力量。其實好 powerful，應該學下呢度啲印度人咁咯，一個真，印度人真係勁團結咯，我想就係一講呢啲就嗱一個印度人入咗嗰間公司咧，就成間公司都係印度人喎，添都變咗印度人，真係超級激咯！我覺得香港人唔好再，哇唔得又要講我 interview 啊，嗰個印度個 candidate 着 pajama 喺個床，跟住俾人。俾人 disqualify 咗咯。Anyway 啦，就今日我覺得都係一個好有意義，即係都好，我哋都好慶幸自己去咗嗰個集會，好有意義咯。我覺得係好有意義，同埋都係一個歷史性時刻，都好值得紀念嘅一日咯。咁樣都好多謝佢個 path 嚟搞咗呢個集會，咁令到我哋三地香港人都可以聚集埋一齊。所以係咯，好感動，直情有啲打冷震。尤其是聽到佢播方浩文嗰首歌嘅時候，係啊，係咯，所以加油大家，唔好放棄，即係我哋要努力繼續行落去，只要一日堅持唔放棄咧，都總係會有希望嘅。相信黎明前總是極黑暗，一齊加油！冇錯，絕地反擊，絕地反擊。2025，我獨自升級。好啦，大家記得都支持我哋，咁我哋就有動力繼續拍片。
係啊，將我哋條片 share 俾你身邊所有嘅親友。同埋記得瞓覺嗰陣都 look 其他 tablet 係。係啊，開晒我哋啲片喺所有嘅 device 度，我哋會愛死你㗎，愛死你。公司喺第二個 browser 都可以開住嚟 look。公司資源唔使慳啦。加入 playlist， 跟住不斷循環咁樣，識咗啦。冇錯，愛死大家。加油，香港人加油！獅子山精神，拜。